今晚同小朋友分享故事係秘密派對。小朋友，你睇下呢本書嘅封面，呢個小亞哥着住件綠色鱷魚衫，仲攬住隻小熊公仔添。今日佢心入面收咗個秘密，一齊聽下發生咩事啦。從前，呢個着鱷魚衫嘅小亞哥去街度玩，有個叔叔突然唔該摸咗佢個身。佢即刻覺得好唔舒服，想話唔好，但又驚，唯有快脆走咗去。由呢日開始，呢個秘密就好似塊石頭咁，喺佢心入面壓住佢。佢變得靜靜地，唔再鍾意笑，連最鍾意玩嘅遊戲都冇心機玩。媽媽問佢做咩唔開心啊？佢淨係搖頭，將個秘密收得更實。件鱷魚衫就變咗佢嘅保護殼，佢想匿入去，唔俾任何人睇到佢嘅唔開心。後來有一晚，媽媽陪佢睇書，本書入面話：我哋嘅身體只屬於自己，如果有人碰你，你覺得唔舒服，就可以大聲話唔好，仲可以話俾你信嘅人聽。小亞哥聽完呢啲話，終於鼓起勇氣，同媽媽講咗個秘密。媽媽冇鬧佢，淨係溫柔咁攬住佢話：多謝你願意同媽媽講，你真係好勇敢。原來媽媽一早準備咗一場秘密派對，仲請埋小熊公仔一齊參加。喺派對入面，小亞哥終於除咗件鱷魚衫，露出咗開心嘅笑容。佢終於知道，無論發生咩事，媽媽都一定會保護佢。小朋友記住啦，我哋嘅身體只屬於自己。如果有人碰你，你覺得唔舒服，就即刻話唔好，同埋走開啦。如果你心入面有秘密，覺得唔開心，一定要話俾爸爸媽媽、老師或者你信嘅人聽，我哋一定會幫你。將秘密講出嚟唔係膽小，係最勇敢嘅表現啊！今日故事講到呢度，希望各位小朋友鍾意啦。鍾意嘅大朋友小朋友，記得俾個讚同訂閱啊！多謝。